Hello，大家好，我係阿鐘。上集同大家講過點樣利用一個瑜伽磚令到我哋咧可以瞓覺嘅時候咧容易入睡啦，同埋中途咧冇咁容易醒嘅。咁好啦，今集都係同講瞓覺有關嘅。有時頭赤赤，個頭好脹嘅，係啦，可能都會影響睡眠嘅。咁亦都係咧用一個磚睇下可以點樣幫我哋咧舒緩呢啲頭赤啊、頭脹嘅問題啦。好，首先就係擺喺度。咁今次咧我哋咧就喺我哋嘅太陽穴嘅位置，好，打側個身啦，慢慢咧將呢個磚嘅角位咧放喺我哋太陽穴嘅位置啦。咁我個耳殼咧就拉落嚟，所以唔會揞住嘅。咁啊合埋眼啦，又係好似之前咁，慢慢咧由個太陽穴呢一個嘅位置轉去到耳殼上方，去到後腦，再如是者咁樣翻嚟，去翻太陽穴個位置。來回咁樣按壓，大概1至2分鐘。係啦，咁你做完一邊之後咧，就再做另外一邊。咁啊，做好咗之後，你會發覺咧個脹痛咧係會舒緩咗。咁變相咧瞓覺咧亦都係會一覺好眠到天光。下集見，拜拜。